各位，唔知你依家用緊電腦定係手機聽我講嘢呢？你有冇發現你個 webcam 其實一直都對住你個樣啊？你有冇試過無端端收到一封 email， 入邊係寫住你其中一個好 common、好常用嘅密碼，甚至係威脅你話已經掌握咗你私生活嘅片段呢？嗱，呢啲唔係科幻片啊，呢啲係暗網每一日都發生緊嘅狩獵嚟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Mel 老闆，目前經營緊5間鋪頭。今日我哋就繼續拆解 Deep Web File 1.0啦。咁喺頭3集我都講咗好多好宏觀嘅暗網結構啦。咁今日呢，我就要同大家講一講你設身處地有關嘅嘢啦。我哋會拆解作者恐懼了書入邊提到嘅網絡獵人啦，睇下佢哋究竟係點樣利用一張相或者一個留言，就將你現實世界嘅身份徹底嘅掘出嚟。咁作者恐懼了呢，喺書入邊提到一個 concept 啦，就叫社會工程學 （social engineering）。咁呢一班網絡獵人呢，最勁嘅地方呢，其實唔係因為佢寫曲寫得好啦，而係佢哋好有耐性啦。佢哋會好似玩拼圖咁樣，由你 IG 窗外面影到嘅風景啦，或者由你相入邊嘅 EXIF 嘅 data 啦、經緯度啦，甚至係你反射喺玻璃上面嘅倒影啦，都可以推算到你依家住緊邊度嘅。咁我開咗鋪頭多一段時間啦，咁對人流嘅監控咧都好敏感嘅。但係呢一班獵人做嘅係人身監控，佢哋會喺暗網嘅論壇上面分享呢一啲獵物嘅資料啦。咁書入邊就提到一個 case 咯，就係一個女仔呢，因為佢喺網上面同人哋嘈咗2句啦，結果呢，人哋就喺24小時內揾到佢返工嘅地方同埋屋企電話。咁呢一個恐怖嘅位其實喺邊呢？就係因為喺暗網入邊咧，呢啲惡意咧係可以被外判同埋共享嘅咯。呢一本書咧，令人最不安嘅一個章節之一咧，就係暗網有一種非法嘅軟件叫做 RAT 啦 ，RAT。咁你一旦咧撳錯咗一條 link 或者 download 咗一個奇怪嘅 file 嘅時候，對方就可以完全接管呢部電腦啦。佢可以隨時打開你個 webcam， 沿着你 webcam 嗰一盞燈仔啦，或者可以睇到你所有嘅相同埋嗰啲 file 嘅。咁喺暗網一啲好神秘嘅討論區咧，佢哋就會將呢啲俾人入侵嘅電腦稱為 zombie 啊，或者 slaves 啦。咁佢哋唔係為咗求財嘅，其實好多時候都係純粹想滿足佢哋好變態嘅一種支配人哋私生活嘅快感啦。咁作者恐懼了都喺度提醒我哋呢，就話我哋其實有好多時候都覺得自己係好安全嘅，但係其實你部電腦呢，已經徹徹底底咁樣變咗人哋眼入邊嘅直播間啦。咁呢一種對私隱徹底嘅侵蝕呢，係喺暗網文化入邊最為卑劣嘅一部分嚟嘅。咁又有好多人問啦，其實我都唔係啲咩達官貴人啊，我只係一個好普通嘅人嚟啫，點會揀中我啊？咁喺我自己嘅一套商業邏輯入邊呢，數據就係金錢啦。就 even 係一個好普通嘅客或者一個好普通嘅人啦，但係你嘅所有個人資料或者你嘅消費習慣、你嘅 social network 啦，你喺 internet 上面鋪過嘅任何嘢、任何有存在過嘅 data， 其實都係非常之值錢嘅，因為呢係可以俾人用嚟做電信欺詐、信用盜用啊，或者係一啲精準嘅恐嚇都可以。咁暗網就好似一個冇過濾過嘅大數據庫咁樣啦。我哋喺表網絡上面咧享受緊個人化嘅推薦啦，咁好方便嘅咯。但係其實背後犧牲緊嘅係大量嘅你嘅私隱啦。但係當呢啲私隱流到去一班冇底線嘅暗網嘅人嘅手上嘅時候，
就會將呢一份方便變成為災難啦。所以咧，網絡安全唔係專業人士先要理嘅嘢，而係每一個現代人都需要學識嘅生存本能嚟嘅。咁講到最後啦，我哋可以點樣做呢？咁作者恐懼了喺書入邊就俾咗一啲好簡單而且有效嘅建議啦。第一樣嘢就係唔好亂咁開陌生人 send 俾你嘅 link 啦，即使對方個名好似你個 friend 一樣咁樣。第二呢，就係唔用電腦嘅時候就要攞張膠紙封住個 webcam 啦。第三就係你喺社交媒體 po 相或者影相啊 story 嘅時候，都盡量避免喺你屋企附近比較標誌性嘅建築物啦。呢啲動作咧聽落好似好神經質咁樣，但係其實係一個資訊全開放嘅時代咧，呢啲係好緊要最後嘅防線嚟嘅。咁今日呢一集咧就講咗網絡獵人同埋私隱消失嘅真相啦。咁下一集最後一集咧，我哋就會進入呢個 Deep Web 1.0嘅大結局啦。我將會同大家拆解書入邊最玄幻，亦都係令作者最受壓嘅章節啦，就係宗教、邪教同埋網絡傳播嘅。我哋一齊嚟睇下暗網點樣變成呢個邪教洗腦嘅溫床啦。如果你想繼續聽呢一個系列或者聽我講書嘅話，就記得打開通知啦。如果你有啲咩書想聽嘅話，你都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我係咩老闆，我哋下次見，拜拜。